TVB 小生容天佑早喺舊年底就同圈外女友符天恩舉辦咗盛大嘅婚禮，升級做咗人夫之後嘅容天佑一路好顧家，年初嘅時候更直接宣布就快做爸爸，妻子已經懷孕數月，咁眼見呢妻子個肚呢越嚟越大啊，容天佑都係變得異常嘅小生，生活起居方面都照顧嘅好周到嘅，唔怪妻子符天恩異常嘅滿意啊。近日容天佑喺社群平台宣布咗孩子嘅性別，原來係女啊！佢表示自己同妻子都好期待細路嘅降臨，唔管係仔定係女，將來都一樣咁痛愛對方。全家人目前亦都沉浸喺喜悅之中，大家亦都為咗迎接呢個細路做咗好多準備。其實從容天佑嘅言談間睇得出，佢雖然係首次當爸爸，有啲緊張，但係對於孩子嘅一切都十分上心，希望可以俾到未出世嘅女最好嘅一切。現階段容天佑亦都冇放低手邊嘅工作，喺幕前雖然鮮少露面，但係咧佢兼顧嘅車房生意卻冇放低咯。始終有個家要養活，相信容天佑亦都係有一定嘅壓力。而不工作嘅時間裏面，容天佑幾乎將精力都擺喺妻子身上。現如今對方身懷六甲，好多嘢做起嚟都唔方便，而且需要他人嘅照顧。作為另一半，容天佑都積極主動嘅去幫妻子，並且仲不時嘅去俾對方個心理疏導啦。希望對方喺產前保持好嘅心情。